大家好，歡迎到第一身感受加精華用後感。首先要講明先，以下成條片都係 Arulo 嘅店主俾我試用。第一身感受咧，佢係一隻軟膜嚟，係敷20至30分鐘。入邊有一個框咯，第一包同第二，之前都用過呢啲軟膜。首先我就會用咗保濕噴霧，就會攞出呢個兜嚟做腮 mask， 比較結身嘅，粉粉地，聞落去咧就有少少淡淡嘅香味。似染髮劑。到白色嘅，比較結身少少，聞落去有味道嘅，但係我唔識講嘅味道。咁少嘅呢包，佢呢個都 OK 喎，呢個唔誇張，都屬於比較結身，盡量要厚敷嘅。得㗎啦，得㗎啦。揾啲廁紙墊住佢先，已經係硬咗嘅狀態。先去到8分幾鐘咧，佢先開始唔滴咯。睇下滴到，呢陣嗰時咧要瞓低先至唔會滴。啱啱過完水。到精華嘅用後感，再噴翻保濕噴霧先。用咗8日7夜，一日未搽手啦。我塊面咧係好乾，第8日咧係有翻乾澤。第一日開嘅時候開咗之後好難用，外形咧好似醫院打針同埋一個針筒，即係嘅精華少少吉吉地，就吉喺呢個位，打斜1、2、3，避開眼睛。敏感嘅，我少帶埋落去啦，令到你粉刺嘅精華，好推嘅呢一隻，搓住佢，跟住拍，吸收得快，見唔見到啊？塊面係有補水嘅，低溫就去到呢度啦。Day 2成啦，墊定張紙喺度，冇化到，再頭先淨係過水。都係白色，同頭先嗰隻同一香味，好靚啊！佢一隻紫紫地藍色咁樣，去到7分幾鐘咧，先至真正叫要凝固咗。已經過咗水，先係暗瘡嘅，減淡咗。
係阿周頭用尋日嘅做法一樣，啲白唔算流得好快，比較 cream 狀嘅，唔得嘅，好舒服啦個味道。就咁更加好，點睇都係飲咗水。Day 2就嚟到呢一度啦。Day 3我個皮膚狀態咁樣，手上都仲有用到保濕嘅精華。睇到係綠色，好香，係屬於潔身。啱聞咗咧，佢唔係一啲刺激性嘅香味，係白色嘅。同呢有啲暗瘡㗎，同埋呢一度。白淨咗，飲飽水嘅。呢度係真係縮細咗，呢度都係縮細咗。哇！啱啱呢就過完水，拿出嚟，用咗8日7夜。比較流質少少嘅，係一啲比較淡嘅茶色。佢係有一啲好似一間試咗幾多隻香味，好香。用完咧，我記得係冇敏感。呢度都會搽嘅。驚喜位竟然補到水。Day 3就去到呢一度啦。Day 4即係最後一日啦。用咗眼唇卸妝啦，卸妝水同埋洗面膏。金黃色，好香。白色嘅，聞落去都同尋日一模一樣味嘅。啱啱噴咗保濕噴霧，我呢度咧個暗瘡啦，仲有呢度啦、呢度啦，同埋呢度多咗一粒。啱啱過咗水啦，而家塊面係咁樣嘅，好似冇乜點白到。呢度係有飲白水嘅效果，暗瘡係減淡。呢度個暗瘡尋日未有嘅，消滅咗。呢度都有一粒啱先開始嘅今日，但係佢都縮細咗啦，都係縮細咗，係尋日㗎啦已經。嚟到精華。比較淡黃色，流質少少精華，唔算流得好快，有啲花香味啦，佢好推嘅。呢度係更加飲飽咗水嘅感覺。口感啦，最推介係買咩？買精華，係唔差，
鼻隻都各有特色，做到緊緻再加補水就係補水嗰隻。竟然美白係冇令我皮膚敏感喎，仲令我皮膚係做翻膚色均勻啦。巴士咧我唔係唔推介嘅，而係佢要瞓喺度敷。但係如果你得一個人嘅時候，將塊鏡擺呢度，然後就咁擦啦。但係佢整體而言做出嚟，我最驚喜咧補水嗰一隻，同埋我尋日敷嘅積雪草。最驚訝位置係暗瘡佢縮細咗，佢做到補水嘅效果，暴用都係冇敏感嘅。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下面留言記住訂閱 channel follow 我 IG。咁我哋片見啦，拜拜。